早晨啦，我係阿 Sam，開始做運動啦吓，又係嗱，我哋前後腳準備起身，平時咧係咁樣噶，係咪吓？即係扶住凳扶住腳啊，咁樣撐起身啦吓。如果我相反前後得唔得啊？即係話如果我側咗身呢一邊，咁咪前後咗咯，咁樣得嘅，扶住個椅背，跟住撳住自己隻腳咁樣上嚟，係咪吓？總言之，前後腳同埋左右分開咗咧，有3點支撐咧就最平衡噶啦。好嗱，我哋收腳，跟住行去後邊咯。OK， 好嗱，企翻好先。扶住凳平啦，有嘅話就跟住一隻腳咧喺外邊提膝啊，來回兩邊做。如果能夠嘅話咧，就咁樣做啦嚇。落地踩腳嘅時候咧，就撥咗隻腳掌先，跟住攞起，跟住收翻埋腳掌。呢隻腳掌咧就撥開去，跟住提上嚟，係咪落地？跟住收翻埋腳掌。OK 啊？咁可唔可以直接咁樣咧？直接攞出嚟收翻埋，攞上嚟收翻落去咧？得嘅嚇。好嗱，兩邊提膝啦嚇，繼續來回做啦，盡可能提高少少。如果個身能夠喐嘅話咧，咁就加埋側彎啦嚇，咁啊最好啦，係咪嚇？如果唔得嘅，搭翻嚟嚇，再唔得嘅話咧，就單邊做咗先，一邊做幾下，跟住呢邊又做幾下，咁又得噶啦。OK， 好，好，我哋喐個身咯喎，個身咧我哋就唔能夠扶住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阻礙咗喐動啦，係咪？嗱，側邊俾你睇先。好似蛇擺式咁樣就得噶啦，你扶住得唔得？扶住得嘅，你扶住都可以做到嘅，其實OK 係啦嚇，嗱唔使擰側嘅，你向翻前面咁樣做啦嚇，企翻直，跟住彎個身，企翻直好似蛇擺咁樣，頭先見到係咪嚇？好啦翻嚟先，我哋嚇，好前後腳記得嚇，跟住扶住，跟住撳住自己，可以坐翻低啦。OK 嚇，拖翻腳翻嚟啦，哈哈。好，到個頭喐啦，我哋試一試先，將個頭咧就係側，跟住翻嚟，另一邊側翻嚟 ，OK 嚇，有個中間位嘅，記得啦呢個個身咧盡可能唔使側嘅只係個頭側嘅啫。好啦，側咗之後就旋轉啦，左同右啦，係咪咁可以有個中間位就最好啦，即係左右 ，OK 好得，呢個頸椎都可以活動埋啦好。今日嘅動作簡單少少，暫時去到呢度先聽朝我哋會繼續出片嘅記得 follow 住我哋嘅頻道下條片見。